望上天多讚頌。若權力倚重，世上誰亦會心動。迎風不怕路途崎嶇作弄，名譽在箭上流動。道別才遇上，伴隨着思鄉，路遙別方將寄望天上。日夜尋路向，正如大海中找到鏗鏘，直到天亮。多少風雨上，亦自強，得不到拍掌聲覓真相。浩劫已盟約在照亮，日月歸於心，那路向尋覓到會有知響。三嬸今次出呢一趟標，只不過帶啲女眷翻鄉下。照你唔需要做呢一對鞋嚟傍身，一定有古怪。如果要嚟傍身，佢使咩要瞞住我哋啫？阿志，去合肥總共有幾多條路？我哋陪你一齊揾佢。我隻身騎馬去，應該好快揾到佢。嘿！兩位兄台，借問聲，有冇見過5個女標師護送幾個婦人經過？呢幾日都唔見有咩三面口嘅人經過喎。成日咁長，真係冇人經過？麻煩你諗清楚啲啊！我哋由朝早釣魚釣到依家，都唔見有咩女標師經過。相公，係咪三叔有信翻？三叔佢話佢響東邊條路揾過，但係都係唔見三嬸佢嘅蹤影啊！佢而家會向南路揾。坐低杯茶，嘻嘻同我講先。借問聲，有冇見過5個女保鏢保護住一班婦人經過？唔係飲茶，咁我啊。老闆，飲茶。你記清楚啊，其中有一個咧身形高過你嘅，體型咧健碩過你嘅。高過我，健碩過我，行過呢度我唔認得。好啊。咁請問附近有冇其他嘅茶寮或者頭盞嘅地方咧？呢度附近咧就係得我呢個茶檔嘅啫，逢人行過都要經過我呢度嘅。有3個人行過咧，我一定認得。有信翻啊！有信翻啊！點啊？千祈唔好有事啊！千祈唔好有事啊！三叔話揾勻3條陸路都唔見三嬸佢哋喎。咁唔通三嬸真係揀咗北邊嗰條水路走？佢哋出發咗咁多日，一隻白鴿都冇放翻嚟，一定有唔妥。大哥，我哋去揾佢哋。我又去啊！多人照應啊！你去咩啊？你去埋屋企冇男人咯。你留喺度照顧娘親同埋長風。三老爺，你翻嚟就好啦。大長官啱啱吩咐我哋即刻揾你翻去啊。係咪有因標師佢哋嘅消息啊？收到你講翻嚟啲白鴿，知道你揾過3條陸路揾唔到三嬸，我就同阿哥經水路去揾。點知我哋一上岸，喺附近嗰個森林就見到三嬸同埋佢哋4個。三叔啊！
相公啊，今晚個天特別黑，四周圍都好靜，靜到我心有啲驚。我自細就學武，連賊我都唔驚，我以為自己係天不怕地不怕，但係到依家我先知道，原來我真係好怕揸筆，好怕出手要寫呢一封道別信俾你。你就好啦，大安旨意瞓到腳腳聲，你都唔知你老婆依家個心驚到卜卜聲咁跳啊！菩薩保佑，希望你永遠都冇機會睇到呢一封信。萬一如果你真係睇到嘅，咁即係話我哋夫妻嘅緣分已經走到盡頭。我同你哋講話有個高官請我哋護送啲家眷返鄉下，其實係我作出嚟呃你哋嘅。叔哥價請我哋嘅係個貪官，佢要我哋打扮成平民，幫佢運送一批贓款返鄉下。個官員要我哋帶嘅全部都係唔見得光嘅錢，佢個對頭人如果知道，一定會嚟搶。我做咗鏢師咁多年，出過咁多次鏢，從來都未試過好似今次咁驚。我真係唔知道今次出鏢會遇到啲咩事。相公啊，你知唔知我最憎你係邊個樣？最中意你嘅又係邊個樣呢？我最憎你就係當所有人搏晒命做嘢嘅時候，而你偏偏就懶懶閒托住籠死人掌，嘟長個死人嘴，啜啜啜咁喺度氹掌。個天跌落嚟都好似唔關你事咁嘅，我睇見就眼火爆啦！我真係宜得放走晒所有你啲掌，等你對住個空着籠激到吹數碌眼。相公啊，你知唔知我最中意你嘅樣？就係你為咗搞好間鏢局，粒聲唔足，托住個腮，入晒神咁諗辦法個樣啊！不過最近我又中意你多一個樣，就係你為咗籌錢搞好曹雲嘅事，忍痛賣晒你所有嘅心頭好，點知又俾人壓價，激到扎扎跳，然之後仲向我發脾氣嗰個樣啊！雖然你冇講出口，但係我睇得出你個心係好在意呢件事。我唔想見到你失望，我好想幫你完成呢件事。我記得我問過你，究竟你中意我啲咩？你就話貪我有一個正字。你話過娶妻求淑女，做一個好嘅妻子，最緊要就係溫柔嫻靜。但係點知道你娶我翻嚟之後，先發現我淨係得個嘈字。相公啊，其實我真係唔想成日嘈你，但係我個心真係好急，好戥你唔抵。你知唔知啊？我從來未見過一個好似你咁叻嘅人，但係我亦都從來未曾見過一個好似你咁懶嘅人。相公啊，如果我唔可以同你一齊幫阿哲搞好呢間鏢局，你一定要叻俾我睇，一定要做好呢件事。我諗我呢一世人從未曾寫過一封咁長嘅信，真係俗語話齋，死唔斷氣。不過今次應該係我最後一次煩你，以後嘅日子你就可以耳根清淨。相公啊，如果有來世，你仲會唔會娶我呢個成日呱呱嘈嘅阿靜做老婆啊？
能夠做到你呢個咁叻嘅人嘅老婆，係我呢一生最大嘅驕傲。娘親，揾我哋。相公，得啦，鳳，坐低啦。你哋都坐低啦，我有嘢同你哋講。你哋搞水上雲標嘅事，到此為止，唔好再搞我。但係姚大人佢臨上京之前先講過，只要朝廷收齊我哋啲稅款，佢哋就會即刻批啲官貨俾我哋運輸。我知道你哋想為阿爹搞好間標館，娘親知道你哋孝義，見到你哋幾兄弟咁齊心，我真係好安慰㗎。咁點解娘親你而家先改變主意，唔支持我哋搞落去咧？而家搞出人命啊！如果再搞落去，都唔知會發生啲乜嘢事。聽阿忠講，嗰個姚大人都唔知靠唔靠得住嘅。呢頭攞咗10萬兩，嗰頭又要加多10萬兩，而家竟然石沉大海，音訊全無。咁啊，真係其實諗落真係心寒㗎，大嗱20萬兩啊！算啦，如果標局搞唔落去嘅，咪縮細嚟做咯。有乜嘢緊要過一家人齊齊全全啊？寧食開味粥，莫食愁味飯啊！娘親，你要我應承你乜嘢嘢我都可以，但係標局要轉型呢一件事，我一定要做。就算再遇到幾多困難，我一定唔會放棄。知啊，二嫂，我聽見頭先二嫂講，你都覺得我哋做呢件事係啱嘅，只不過係有人犧牲咗，你覺得我哋唔應該再搞落去係咪？但係點解我哋唔企喺靜嗰邊諗下？佢已經為我哋犧牲咗啦，唔通我哋到而家先至半途而廢，而家先至唔再堅持咩？我相信阿靜在天之靈一定會保佑我哋完成呢件事。啊！今日天色真係好，若無閒事掛心頭，便是人間好時節。哼！姚大人真係翻咗嚟，佢個樣仲好輕鬆，仲吟咗幾句詩添啊！喂，阿志咁似乎掂喎，我哋一齊去啦！我同埋你一齊去，我都想拜會嗰位姚大人。好啊！就嚟開飯啦，食埋飯先去啦。唔啦，娘親，我哋等佢翻嚟，等到頸都長埋啊！嗱一聲啊！嚟啦嚟啦！姚大人，姚大人，我嚟同你介紹，呢一位係我哋嘅三叔，亦真係會有標局嘅二掌櫃。姚大人，掌櫃你好，你好，請坐姚掌櫃，請坐大掌櫃。係啦，姚大人，我想知道朝廷係咪已經批咗單生意俾我哋？我冇問題啦，我同朝廷傾妥晒啦，完全冇問題。咁唔知朝廷嘅批文啊出咗未咧？你知啦，我哋要有批文喺手先可以開始籌備噶嘛。咁又未得住喎，仲爭一個好少嘅細節。你哋如果解決埋嘅説話咧，就冇問題，小問題啫，小問題。咁唔知道係咩小問題啦？就係咁嘅，慶親王咧就本來拎埋份文件落嚟，諗住簽俾你哋。啊！佢隨口問咗我一句：你哋會友之前有冇辦過水路運輸嘅經驗啊？有冇船隊啊咁啊？咁我咪照實答佢話冇。咁即係點啊？佢就想你哋俾幾條船睇下，咁佢先至可以批呢單生意俾你哋做。哇！喺我哋邊度揾幾條船俾佢睇啊？嚇！你真係靠害啊！今次我哋俾佢累死啊！我哋真係跳西湖都唔掂啊！而家掌櫃，你唔好咁無嘈住，你聽我講啦。慶親王意思唔係真係要你哋拖幾條船上去京師俾佢睇，即係佢意思，即係照我估量啦嚇，就係你哋有冇話揾船廠做船嗰啲畫嗰啲圖則啊，或者係做船嗰啲合同啊，諸如此類。你啊講得容易啊嚇，訂合同做船啊唔使錢啊嚇，只係個俾人哋同你做船啊而家。算啦，唔好講咁多啦嚇，
麻煩你同慶親王講，我哋要翻嗰20萬兩，我哋唔搞啦嚇，我哋淨係要翻錢咋嚇。得啦得啦啫，嗱我哋要翻錢，唔該你俾翻20萬兩我哋嚇，唔該你。朝廷嗰啲錢冇得攞翻㗎喎。喂，要唔晒全部，要翻少少都好啊，好唔好？你盡辦法啦嚇，唔該你俾一啲錢我哋，俾翻多少都好啊，唔該你。咁樣，天下無難事，就只怕有心人嘅啫。若然你哋真係有心辦成呢件事嘅話，你哋一定諗到辦法嘅，大掌櫃。有心有心，我覺得你有心靠害啊！真啊，我聞到呢陣酒除呢，我就把幾火㗎啦。你次次都嗌錯我做大掌櫃，你真罪定假罪㗎嚇？你呢個人啊，靠得住嘅話，豬乸都會上樹啊！喂，你哪本官係豬？總之你俾緊錢我哋，你俾緊20萬兩我哋啦，唔該你，你俾翻啲錢我哋啦。對唔住啊，姚大人，李大人不記小人過，請你原諒我哥。我都真係幫到你哋盡㗎啦，而家仲爭一步啫。20萬兩你哋都籌到啦，點解唔行埋嗰步佢呢？風吹雞蛋殼，財散啊人安樂。三叔，你估如果我哋真係要攞一份造船嘅合同，大概要使幾多銀兩？水上運標用嘅係平底船，6條水路合共12條船，打合同訂金咧就要30%左右，12萬兩到啦。12萬兩唔係啩？我識屙銀兩啊，一日屙足12個時辰都屙唔到12萬嚿啦。唉，冇啦冇啦冇啦，唔搞啦嚇！壯士斷臂啊，娘親話齋，到此為止啊！三叔，你咪同永豐船行個張老闆好熟嘅，你哋成日一齊玩着㗎，你估係咪一計平啲啊？應該有商量嘅，不過睇怕坐底都要10萬兩嘅喎。三叔，聽日我同你去揾張老闆傾下。你哋諗清楚未㗎？咁落去啊，我哋隨時連命都冇啊！大掌櫃，馬騮，你應該走緊山西個塘標㗎，你喺度做乜嘢？劉標師，你應該帶緊江蘇個塘標㗎嘛？你哋冚唪唥翻晒嚟做乜嘢？而家唔使做嘢啊？唔係啊，係5二塘班山賊啊！佢話我哋標哥啊欠落佢成季買路錢都未俾啊，所以咪唔俾我哋過路咯。咁搞落去即係揾咗我哋嚟搞嘅啫。佢哋話到明㗎，我哋再唔俾錢咧，就見標搶標，見人殺人。係啊，會嘅。唉，佢哋靠客嘅啫。係啊，靠客嘅啫。大掌櫃，唔好怪我多口，啲買路錢真係唔慳得嘅。放心啊，我諗係一場誤會嚟嘅啫。我哋同5二塘咁多位當家一向關係都好好嘅，我會同佢哋傾下㗎啦。嗱，喂，咁樣大家休息翻3幾日先，咁直至到我通知先再出標。一場誤會嚟嘅啫，冇事嘅。阿姐夫啊，老實啦，係咪好唔掂啫？喂，係咯，誤會嚟嘅啫，誤會嚟嘅啫。嚇，係咪真㗎？三哥，咩事咁神秘啊？我同三叔商議過，我哋想麻煩大哥你去山西做一趟。我哋有買路錢俾啲賊啦咩？就係因為冇，所以我哋先要約齊5二塘嘅堂主過嚟杭州。阿志話仲想約埋烏鴉寨嘅寨主過嚟添。我哋冇錢俾人，約佢哋嚟做咩啫？我哋打算直接了當同佢哋講，欠佢哋買路錢就當欠佢哋嘅債，遲啲還翻俾佢哋。另外再俾高嘅息口佢哋，問佢哋借多10萬兩銀。嚇？問啲賊借錢？你哋有冇諗清楚㗎？嚇？嗰啲賊嚟㗎，問佢哋借架撐嚟有啫，問佢哋借錢真係啊！賊嚟㗎，搶你啲錢就有知，點會借錢俾你啊？一定會。咁多年嚟，我哋俾埋幾多買路錢佢哋，佢哋唔使打唔使搶，就喺度長食長有。換轉係你啊，你會唔會斷咗你條財路？就算係，佢哋肯借錢仲弊。喂，爭銀號錢冇得還啊，都話抄家抵債咁啫。啲賊佬嚟嘅，爭佢哋錢冇得還，俾埋條命佢啊！大哥啊，如果係籌唔到10萬兩咧，財運嘅事冇得搞㗎啦。唉，算啦，反正我已經決定咗咁做。大哥唔去嘅，我自己親自去。你都唔去得，長兄當父，你叫得我做大哥就要聽我講。而家我先至係大掌櫃啊！如果你唔聽我決定嘅，當初使乜交咗大鎖匙俾我啫？我理得你大掌櫃油炸鬼，我話唔去得唔去得啦！大家都唔好爭，當務之急係要籌到10萬兩造船。阿志，你睇住標講，呢一趟由我去啦。三叔啊，
你記得一去到五二堂一帶嘅山頭咧，你一定要大聲嗌合唔？我記得㗎啦，老二話過嗌合唔咧要精神啲，合咁樣。五二堂咧就5位當家嘅，大當家趙大雄，二當家錢二虎。我記得㗎啦，我去打個招呼邀約嘅啫，我會慢慢同佢哋講，一定唔會有事嘅。但係你同佢哋素未謀面，你又唔係武行出身，我擔心佢哋為難你。點會啫？咁啊係啊！嗰啲賊咧就最中意恰啲斯文人嘅。唉，算啦，三叔，翻去瞓多陣啦。好，家下唔係送啲錢俾啲賊使嘅，佢哋真係唔同你客氣嘅。再講，你從來都冇同啲賊打過交道，你講句説話都唔夠人大聲啦。你搞得人掂咩？唉，你兩個啊，究竟諗清楚未啊？好，你哋話係就得啦。嚟，阿琴攞嚟啦。萬事要小心啊！得啦，唔好揦埋口面啦，我又唔係去打去殺。哥，交俾我。你小心啲喎。是我開，此樹是我栽。若要此路過，留下買路錢。咁多位兄弟，在下會有鏢局三掌櫃上武，今日嚟係想拜會幾位當家嘅。麻煩咁多位兄弟引路，俾面俾面，上崗上崗。班賊咧已經答應咗㗎啦，3日之後咧會嚟杭州見你。好，不過咁啊，有2個條件咧，佢哋要我哋應承嘅。嗱，第一，佢哋唔會向我哋透露佢哋嘅行蹤，我哋亦都唔可以過問。第二，當晚出事咧，佢哋會親自嚟到鏢局，佢哋會帶埋手下同埋兵器㗎。嚟傾嘢啫，唔使咁大陣仗啊！如果佢哋提出嘅要求唔算太過分嘅話，我通通應承。記住啊，千萬唔可以俾你娘親知道嘅。哦，咁啊係啊，俾娘親知道我哋問班賊借錢咧，真係嚇到佢暈啊！鳳啊，你幫我同娘親講，你話你想幫三嬸做一場法事，3日之後，你同娘親去龍華寺住2晚。你想調開奶奶？你要記住，呢件事絕對唔可以俾娘親知道。嗰班全部都係江洋大盜，朝廷嘅通緝犯。如果俾娘親知道嘅話，佢一定會阻止。你明唔明？我知道㗎啦。夫人，你同2位少奶都攰啦，而且呢度離龍華寺仲有一段路，不如我哋喺度落腳休息一晚，聽朝再起程。都好嘅，反正時候都唔早啦。你又粗身大細，唔可以咁操勞㗎。我哋就喺呢度咧唞一晚啦。都係當家，請。得。趙大哥，咁多位大哥，好耐冇見啦！哇係，個個都紅光滿面，神采飛揚啊嘛！上老弟，你都唔差。我聽到趙大哥你叫我一聲上老弟，我當堂我心都安樂晒。啊，你知啦，連我嗰趟鏢都唔俾過，我以為你一早忘記咗我呢個上老弟啦。一場誤會嚟㗎，誤會嚟㗎，一定係班手足唔懂事，如果咪得罪千祈唔好見怪啊！既然上老弟話兄弟聚舊嘅，講説話就無謂兜圈啦。乜你鏢局真係咁唔掂咩？計落你仲爭我哋5二堂成塊馬路錢未俾喎！我成日都話錢二哥講嘢咧，真係做兄弟咁，一句就一句嘅。係，我唔怕贏，我哋會有鏢局而家好等錢使，因為我籌劃緊一單大生意，我所有銀兩
冇拎晒周轉啊！咁上嚟你大哥周大哥，你睇下美食當前，不如咁咧，有乜嘢等飲飽食醉之後先慢慢傾啦，好嘛？好啊好啊！咁多位坐，咁多位一齊坐。嚟，趙大哥，你呢度，好耐冇同你飲酒啦。點啊，趙大哥？你仲記唔記得我18個字嘅愛好啊？千杯不醉，萬情不倒。杭州第一人肉酒情上知。多位，係，我上征問，敬咁多位大哥一杯。好，小弟上武，敬咁多位大哥一杯。好啊，阿二，我咧點啊，三哥？敬咁多位大哥一杯，嚟。哦，我上已經。喂，飲酒咁飲嘅咩？飲酒咁飲噶嘛？好，可以嘅人肉酒場。飲啦！大啖飲！飲杯。鳳啊，夜啦，你唔瞓啊，肚入邊個蘇蝦都要瞓㗎。鳳，你做咩啊？冇事啊，奶奶。哎呀，你隻手冰晒啦，嚇！冇嘢啊，放心啦。哎呀，你飆晒冷汗啦，嘴唇都白晒啦，仲話冇事嚇？阿琴啊，錦叔啊，你哋快啲過嚟啦！點啊？夫人，收咗啦，做咩啊？咩事啊？阿鳳咩事啊你？阿鳳佢痛得好緊要啊！我驚個胎有事啊！我哋都唔好去龍華寺啦，我哋翻標局請大夫啦！啊！唔翻得去，冇翻去，冇翻去。點解唔好翻去啊？嚇！阿琴，係咪有乜嘢瞞住我啊？嚇！你再唔講啊！如果阿鳳個胎有咩事咧，我就為你試問啦！真係唔翻得去嘅，奶奶。大掌櫃要咗班賊頭翻標局，我有事要傾啦。大掌櫃，檢據全部照你意思做晒。好，趙大哥，你睇下啲條款有冇問題？買路錢就計6分息，分半年攤還，另外再向你借3萬兩銀。大二分息，我哋實收24000，分1年攤還。錢二哥，我再向你借4萬兩，大二分息，分1年攤還。錦叔啊，你快啲去請大夫啦。哦。阿琴啊，你扶阿鳳入去休息啦。係奶奶。你唔使驚㗎，大夫好快嚟㗎。阿老二唔錯啦，你個利是幾好啊，大哥啊！呢個齊頭4萬兩啊，啱數。你哋真係唔知個死字點寫㗎。二嫂，梁親，梁親，梁親，你醒啦？二嫂啊，你聽阿志解釋先啦。佢連我都呃啊，有當我係娘親咩？娘親啊，阿志咁做唔想你擔心嘅啫。係啊，娘親，其實三哥咁做係有原因㗎。你真係大大包天啊！你知唔知借翻嚟嗰啲係賊贓嚟㗎？我哋話晒啊，都係正當生意人。你阿爹生前有官銜㗎，你點對得住你阿爹啊？我咪同你講咗，呢一件事一定唔可以俾娘親知道噶嘛！你知唔知佢而家嬲到暈咗啊？
你哋好地地做咩翻轉頭先得㗎？對唔住啊，相公。如果我忍得痛嘅話，奶奶就唔會知道，就唔會搞成咁。你講咩忍得痛啊？你唔舒服啊？我冇事啊。做咩面色咁差㗎？嚇？大夫，嚟睇下3次拉先。好彩發覺得早，我立即開啲藥俾佢食。嚟緊呢個月都要臥床靜心休養。咪住，佢咩事啊？你夫人個胎陀得唔係幾穩，有流產嘅徵兆。你上次先同我講佢個胎陀得好穩，連安胎藥都唔使食㗎。你而家話佢陀得唔穩，你有冇睇清楚㗎你？呢啲嘢你問尊夫人啦。唔關大夫事㗎。上次我叫佢瞞你嘅，咁叔啊，麻煩你陪大夫出去開藥啊！好啊，呢邊。做咩瞞住我？嚇？我唔想你分心啊！你咪講過嘅，最中意咧就見到我笑。我知道，只要我每日都開開心心，咁你咪可以無後顧之憂，做你想做嘅事咯。你唔使擔心喎，我一定會俾自己有事㗎，亦都唔會俾唔好嘅嘢影響到你。我同德仔都知道，只要你下定決心去做一件事，你就一定做得到。所有細節列得一清二楚，做得好好，一啲問題都冇。放心，慶親王睇完呢份合同之後咧，呢件事應該可以辦得成。真係一啲小問題都唔會有㗎啦，嗬！我話冇問題就冇問題啦。啊，聽日我就會上京城，咁最遲初7翻嚟，咁我就會帶埋份合同翻嚟。到期時我就大功告成，咁你哋以後就俾啲心機去辦好呢盤生意，嚇。咁呢一件事有勞姚大人，我一定會竭盡所能。你哋翻去等我好消息。好啊。我想再問多姚大人嘅一次，係咪真係唔會有問題？朝廷已經收咗你哋20萬兩銀，而家仲有埋呢份合同，仲會有啲乜嘢問題啊？有勞，我哋走啦。好，三叔啊。你係觀人於微嘅，冇乜人逃得過你個雙法眼嘅。你覺得呢個人點？佢信唔信得過？你做乜粒聲唔出啫？你係咪睇到有咩唔妥啊？呢個人會唔會貪咗我哋啲錢㗎？呢個唔係貪官嚟嘅。你咁唔聽話嘅，咪叫你要多啲休息㗎咯。成日瞓喺張床度啊，唔攰都瞓到攰啦。嗱，啲藥啱飲㗎啦，嚟啊！得啦，攤凍啲先啦。你啊，都就嚟做人娘親㗎啦，再咁怕食藥嘅。好彩我特登買啲蜜餞俾你送藥啫。對鞋咪收得幾精緻。相公啊，你睇下呢邊係咪有啲唔對稱？你唔好再嘥呢啲神啦。只要係自己娘親親手做出嚟嘅，一定係普天之下最靚。你睇下你啊，好彩我知道你中意食呢啲蜜餞嘅，我特登買定多啲，等你翻到升平客棧咧都有得食。翻升平客棧？聽朝一早啦，我就會送你翻升平客棧，等岳父岳母佢哋照顧你。不過你要應承我一樣嘢，就係呢個月裏邊，無論發生乜嘢事，你都唔好理，唔好問，你淨係安心養好身體去做你個娘親。係就好啦，我都不知幾咁掛住阿爹同娘親啊！你啊，冇咩事就唔好嚟煩我啦，專心辦你嘅大事。我咧就跌埋心水，咩都唔做，淨係負責食同埋瞓，好冇？好。
慢慢，冇急，冇急。出邊平安啊！好嘅，好，出邊好，大掌櫃，好，大掌櫃，大掌櫃，大掌櫃。哦，我部機車嚟。阿夫啊，啊？秋淋夜雨啊，加多啲油脂啊嘛，唔好淋濕啲貨，知唔知啊？放心啊，大掌櫃，一定冇問題嘅。啊，係啊，小心啲。大掌櫃啊，呢個咧新人嚟㗎，啊，放心啊，我一定教佢嘢㗎。俾心機。啱數。好，去，出邊平安。大掌櫃，點？我有件事，應唔應該問？即管問啦，劉老表師。而家標局裏邊嘅人都擔心搞水路運標係咪有棚牙？放心啊，一定成功。繼續做嘢。好。好嚟，爹，你一定要保佑我搞成呢件事，一定要搞成，啲標師先有飯開。標局呢門生意開始沒落啦，啲標師好難再喺呢行揾飯食。我唔可以睇住佢哋幾百個屋企飯碗不保，我唔行呢一步唔得㗎。爹，而家係我人生最困難嘅時候，究竟係咪真係有在天之靈？如果有，阿爹你一定要保佑我，保佑班伙計過到呢關。有冇搞錯啊？明明啊，個月都係初一出糧㗎嘛，啱嘛？初八都未出糧。係咯。大獎仔啊，要自己嘅自由喎。你講大話，我都話標局唔掂啦。之前冇錢俾買路錢，而家連我哋啲糧都冇得出係嘛？喂，咁樣落去啊，標局啊斬聽執笠㗎啫。大家遲少少出糧啫，唔會有問題嘅。大掌櫃會照顧我哋嘅。照顧我哋喎。大家手安冇錯。係，大掌櫃嚟得啱啦。究竟幾時我哋先有糧出啊？其實大家都應該知道，而家標局籌劃緊一單大生意，我哋喺資金方面的確係有啲緊絀。不過我應承大家，半個月後一定有糧出俾你哋。到時候你又話過幾日先有糧出，咁點啊？究竟幾時先有糧出先？哎呀，唔係啦，你確實啲俾個日子我哋好過啦。係咯。得。總之你哋信我，半個月後一定有糧出俾你哋。即係10幾日未出糧咯。喂，你哋有冇出糧啊？梗係冇啦，都未出糧。田馬騮。唉，三掌櫃大老爺。我已經冇做三掌櫃好耐啦，你哋再咁樣叫我，俾人聽到唔係咁好噶。怕咩啊？三掌櫃同大老爺對我哋啲舊伙計咁好，一翻嚟就揾我哋聚下舊啦。點都好過有啲人一啲良心都冇啊！唔係標局有咩事啊嘛？標局有咩事我唔知，不過我哋今日都未出糧啦。唔係啊嘛，今日已經係12咯喎，點會遲咗咁多日㗎？真係俾我估中咗啊！連伙計啲糧都拖啊！喂，大老爺啊，你仲知道啲咩添啊？算啦，大伯，冇得再瞞㗎啦。其實大伯一早同我提過，阿志係有晒陰謀，要整冧間標局。佢第一步就係霸住大掌櫃嚟做，第二步就係巧立名目，將標局嘅錢落晒落自己袋。大伯係做官嘅，同好多大小官員都好熟，但係就從來冇聽講過話會有標局會同朝廷合作搞咩水上雲標。如果佢唔作得藉口啊，又點呃到上家成副身家攞晒出嚟先得㗎？如果我冇估錯咗嘅咧，有一日你哋翻到會友標局咧，就大門鎖咗，人就走晒，門口咧粘咗張告示：會友標局關門大吉。唔會啊嘛！大家標局冇理由嘅。我仲有樣嘢想問清楚嘅，就係嗰個阿鳳係咪已經離開咗標局搬走咗？咦？講出嚟真係好耐冇見咯！哇！咁我哋梁業家好戥你哋唔抵啊！不過呢啲係上家嘅家事，你哋又管唔到嘅。但係你哋啲糧一定要追翻啊！大家都係刀口上揾飯食嘅，每一分錢都係有血有汗揾命搏㗎。標局會唔會真係冇晒錢㗎？咁啊爛船咧都有3斤釘。我二弟臨死之前咧，親口同我講過，佢埋咗3個皮蛋乾嘅金磚喺後院石台下邊，以作應急之用。係唔係㗎？呢樣嘢我可以做證，我都親耳聽阿爹咁講。我哋咁啦，再睇多半個月，到時再冇糧出嘅，你哋就堅持到底，唔好開工。好，好，
到時咧就逼佢掘啲金磚出嚟。如果佢無良到唔肯嘅，就見錢搶錢，見貨搶貨，最多啊烏蠅撈馬尾，一拍兩散。冇錯啦，見錢搶錢，見貨搶貨，最多拍兩聲嘅啫，冇理由唔追留俾我哋㗎，冇糧出邊個做啫？姚大人，姚大人，姚大人，點啊？點啊？説來話長，坐低先。唔使坐啦，得係一句唔得都係一句啫，一句到尾。姚大人講先。簡單啲講咧，4個字，仲未成事。吓？唔係啩，大人？你上次明明講噶嘛，有張造船合同就一定冇問題噶嘛，點解而家又唔得㗎？稍安勿躁，稍安勿躁，坐低先講啦。我哋唔係嚟坐㗎。知，你聽我解釋先啦。況且呢件唔係小事嚟嘅，係大事嚟嘅，即係遇到有少少阻滯，亦都不足為奇啊。咁姚大人到底有啲咩阻滯咧？係咯。算啦，我哋唔搞啦，到此為止啦，得啦，得啦，阿大人啊，咁啦，一人行一步嚇，我哋前後咧俾咗20萬兩你噶嘛，頭嗰10萬兩當我請你飲茶算啦嚇，剩低嗰10萬兩麻煩你俾翻我哋嚇，我哋救命㗎我哋。你咁講咩意思啊？即係話我袋咗你啲錢啊？大人識路，佢不嬲講嘢唔經大腦㗎。哎呀，三叔啊，你唔好打斷我先得㗎。嗱，大人，我好明白嘅嚇，做官嘅嘢有邊個唔貪啫？唔通靠朝廷嗰份俸祿咩？係咪？嗱，大人，你當做下好心，你俾咗啲錢我哋，邊度生路我哋行下？好啦，就係你，唔好再叫我做貪官啦！唔係，大人，你做咩啫？做咩啫？唔係啊，大人，我哋全家條命喺晒你手㗎啦！如果我哋再冇糧出咧，啲伙計實發神經啊，班仔癲㗎嘛，實斬死我哋全家。我仔得幾歲嘅啫，我娘親咧過埋中秋先至55嘅啫。哎呀，我真係一文錢都冇貪過你哋長家㗎，你要我講幾多次你先信啊？大人，10萬兩銀咧，其實好多㗎啦，一個人袋晒咧，真係肥到乜都着唔落㗎。你夠膽再話我係貪官，我馬上治你罪！唔再得罪大人啊！你係都要趕住我哋使乜驚嘅？你上次袋咗我哋10萬兩銀啦，轉頭你搬大屋啦，你仲唔係貪官係咩啊？嚇！我橫死掂死，我係都要鬧出嚟，貪官！收聲！雲影中渴望上天多讚頌，若權力倚重，世上誰亦會心動。迎風不怕路途崎嶇作弄，名譽在箭上流動。道別才遇上，伴隨着思鄉，路遙別方將寄望天上，日夜尋路向，正如大海中找到鏗鏘，直到天亮，多少風雨上，亦自強，得不到拍掌，聲覓真相。浩劫已盟約，在照亮，日月歸於